碌柒翻車啦！屌你！这台奔驰 S 级究竟發生了什麼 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文哥啊！嚟咗台 Benz 嘅 S 級，咩問題咧？佢要冷車着車會響啊！大家聽一聽，啟動給大家聽一下。哇！搞條螺咁啊！熱咗車就唔怕啦。跟住睇下我哋啲故障碼啊！哇！一大串故障碼，佢呢個響聲係呢個進氣一缸呢個問題導致啊！呢個係 Benz 嘅通病，嗰個 VVT 正時輪磨損，冷車啟動就會嘎啦嘎啦嘎啦聲。我哋講嘅炒田螺啊！一陣睇下我哋嘅維修方案，叫師傅拆開嚟睇睇。方向的话看的不太准，因为稀有玩意儿，稀。嗰個問題就揾到啦啊！基本上都可以講係通病嘅，其實都知道問題嘅。而家拆開嚟俾大家睇一睇，呢個係進氣嘅可變正時輪，我哋講嘅 VVT 輪，就 Benz 嘅通病，冷車着車嗰落嗰落嗰落響。係因為呢啲位置佢鎖唔住呢個輪泄壓，所以導致嘅響聲啊。排氣呢方面咧，呢個 Benz 仲係目前係好少會壞嘅，所以建議車主就換一對，就換我哋嗰啲改進型嘅正時輪。呢個牌子咧，分享佢同我哋做到一個終身質保啊！因為 Benz 原創件都唔敢講嘅，但係佢夠膽講，咁啊先試下佢得唔得啦？跟住搞掂同大家睇睇效果。啊，碌柒翻車啦！屌你！而家着車之後仲慘過炒田螺，又拆一次翻工啦。正時冇對啱，唉，搞到而家10點幾鐘，仲喺度加班搞翻掂佢。老細話今晚掂都死出嚟俾佢啊，通宵都要搞掂佢啊，冇計 ，OT 啦。我一晚嘅搶救，啊！而家幾點鐘？俾大家睇下手機，凌晨5點幾，本身話叫師傅一齊食宵夜㗎啦，點知搞到食早餐，搶救成功。